好啊，之前介紹過 DX， 咁啊新機有冇2個月啊？冇2個月喎，而家出現呢個高壓系統儀故障，咁啊睇下咩問題啦。咁啊新機都有alarm，咁啊睇下咩問題出現啦。好啦 ，reset 掣喺邊度啊？嚇？3個幾咁嘅啫，我想知道 reset 掣喺邊度。要揾嘅大佬啊！唔緊要啊，睇下 reset 掣喺邊度。reset 掣咧，嗱呢個如果係 high cut 咧，佢應該喺個櫃入邊嘅。開呢個，開呢個 high cut 掣應該喺櫃入邊嘅，有粒的撳嘅。好啦，係咪 high cut 啦？嗱，呢個 high cut 咧就係呢個 reset 掣。呢隻係咩牌子啊？呢隻 Danfoss 嚟嘅啫。有啲咧，日本仔嗰隻咧就係正面撳嘅，紅色嘅一的喺正面撳嘅，呢隻喺側邊撳。咁啊，撳咗去 reset 佢睇下得唔得啦 ？reset 個alarm睇得唔得啦？呢部 reset 佢。好，冇咗啦。OK， 即係話呢部機個故障就係 high cut。等佢行翻先，等佢行一行，等佢數緊時間應該，唔使撳佢着㗎。set 幾多步？咩咗 ？high cut 1個數嘅啫 ，low cut 就2個數嘅。low cut set 2個數嘅 ，high cut set 1個數嘅啫。等陣啦，呢個好似低啲喎，呢個 set 得高啲喎，呢個 set 到差唔多250，呢個就 set 到。當係14個巴先啦。14個巴。當係14個巴先，計翻個數先。兩個嗰個。呢個就高啲嘅。呢個睇磅，呢個睇巴。唔係，我睇巴就嗰條尾好睇啊，PSI我睇唔到啊。呢個就係 set 唔止14個巴啊，呢個。呢個高啲。1號機頭高啲。250磅。2號機頭係低啲嘅。呢個係 set 10，唔止14個巴，高少少。14個巴，低壓 set 幾多啊？低壓cut in 1個巴，壓差0.7以下。10磅到啦，10磅到啦。幾磅 cut 咧？係咪自己行翻咧？數時間，係咪數？係啊，數時間。個 timer，個 timer 幾多開始？3分。數緊呢個3分鐘，呢個着，呢個彈緊3分鐘。睇識唔識得行？睇識唔識得行先？好，而家就去 high cut 着法，2號車頭着法。咁我睇下高壓係幾多？冇咁快嘅，未穩定壓力，行幾分鐘，等壓力穩定咗先睇。路頭281，上面281嗰度 set， 即係跳啦，即係會跳啦。
多？呢個281， 281。281呢度 set 281啱啱跳，啱啱好，啱啱跳，啲咁多嘅。啱啱跳。你雪總未行一個 round， 行一個 round 先知，即係可能越行越高嘅。我睇嗰邊。14個巴 set， 而家都差唔多15個巴啦，跳啦，差唔多跳。上緊，壓力上緊。呢個15個巴，呢個行50，低壓50，低壓就50。高壓就200，281度啦。今日低溫30.7度，30.7度，高壓。5個巴就爭啲，再熱啲嘅時候，個高壓幾多咧？會唔會跳咧？咁啊，好大機會跳啦！而家差唔多去到個 high cut 嘅上限，接近跳嘅邊緣，睇下行得幾耐再跳。咁嘅情況點樣搞咧？新機揾翻廠嚟搞啦，冇得搞啊！新機都 high cut， 唔知佢個設計嘅入風嘅狀況係乜嘢？咁啊，問翻個廠方設計個入風 design 嘅設計係幾多？如果 over 咗個 design 嘅設計咧，咁啊 high cut 都好正常。